中山九樓記，我係你嘅老友記俊哥。大家睇到身後呢個景，係咪非常之熟悉呢？冇錯，今期我哋又翻到呢度海欣雲頂呢個豪宅樓盤啦。因為嘅話，佢呢度啱啱17棟呢度已經係開賣咗噶啦。雖然佢係未搞好晒，但係個樣板間已經係 set 好晒。咁帶大家睇翻一個127同埋143方嘅，都係改善型嘅3房2廁同埋3房3廁。當然啦，佢係送多個房間俾你噶。我哋等陣通過鏡頭帶大家睇翻究竟呢度佢新推出嚟嘅環境係點樣。等陣間帶大家上去睇睇。同時我哋都係攞咗兩套，最後兩套嘅4棟呢度嘅102方嘅單位。因為之前都有好多老友記問俊哥，仲有冇102方嘅單位啊？俊哥就揾咗兩套最後噶啦，真係。而且嘅話，佢嗰個價錢啦、座向都唔錯嘅。咁但係俊哥都會帶大家睇翻實景究竟值唔值得大家入手？咁講翻海欣雲頂啦，都係雅居樂開發，因為佢入咗白名單啦。市政府都係好支持嘅。咁大家對於佢新推樓層有冇顧慮呢？呢啲就要大家考慮翻。因為始終17棟呢度佢嘅交樓時間都係去到明年年底，有1年半嘅時間，咁大家要考慮翻呢段時期，佢會唔會有咩大嘅變化呢？而且考慮翻佢價錢，大家可以接受翻，因為佢依家價錢真係去到歷史嘅低位，佢新推出嚟都係8000蚊起步，當然啦，佢樓層越高會越貴，咁都要睇翻大家具體要咩樓層啦，都要實地考察翻。咁當然啦，4棟嗰邊都係8000蚊起步，但係佢就帶精裝修，大家要如何選擇？大家要睇到底，究竟你要我哋嘅大單位定係要現房呢？咁就大家隨住俊哥嘅鏡頭，馬上帶大家睇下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依家俊哥就上到嚟我哋17棟呢個12樓呢個樣板間啦。佢呢度都係2梯4伙嘅佈局，出到嚟都係好寬敞跟住咧佢呢度4伙單位。03、04咧就係細，相對細少少，都係127嘅啦。佢係3房2衛嘅。我哋呢個01、02咧就係143嘅，都係3房都係3房3衛。不過佢都係有一個贈送嘅房俾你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睇，先睇呢個127㗎。OK， 佢呢度咧呢個消防門之後咧就兩邊都係啦，兩邊就分開啦。我哋門口嗰度係相對都可以放啲嘢。放啲你做個櫃都冇問題。咁我睇翻呢個127嘅樣板間，佢呢度咧都係幾四正㗎。跟住咧呢個廳呢度都仲可以打㗎。OK， 我哋入到嚟呢度係創意樣板間，帶大家睇下樣板間啦。因為我哋到時咧係無坯交付㗎。呢個係比較創意嘅啫。OK， 我哋睇下啦。一入嚟右手邊就係一間房啦。呢間房全部係送俾你嘅。呢個都係完全贈送嘅。到時我哋可以做呢個。雜物房多功能房麻將房乜房都得啦。OK， 入到嚟右呢邊左手邊都係啦。我哋都係一排鞋櫃，哇，夠奢侈啊！呢個走廊都係好大跟住就做一排櫃放好多嘢都得噶啦。OK， 我哋入到嚟飯客廳連下一齊嘅，呢度都係幾闊落噶啦。開間咧3.9米去到3.9米噶啦，呢個都係好闊落呢個整體嘅感覺都好舒服嘅。而且佢嘅層高都唔會話壓抑，所以呢啲作為呢個3代產品都唔錯嘅。咁睇翻廚房啦，廚房呢度都係方方正正呢個大細嘅 U 型嘅，跟住呢度放個雙門冰箱位呢度，不過都係一樣啦。我哋就睇翻佢設計，始終我哋無坯嘅話，我哋就好多嘅改造性啦。而且呢度明窗啦，可以睇到出邊呢個南外環呢度。跟住呢度咧，佢仲有一個細嘅陽台俾你喎。呢度呢陽台都係啦，我哋做安排櫃呢度係洗衣機燃氣爐呢啲已經 set 好晒位置，你唔使點改動都 OK 嘅。好，我哋睇翻，最主要睇翻大陽台。我哋睇翻大陽台究竟個景觀如何，係嘛？因為呢個景都係好緊要嘅咩？17棟呢度咧，其實17棟呢度咧，門前呢度係有一個山體㗎。一般你如果係5、6樓以下，6樓以下吧，嗰啲就係俾山體遮擋到㗎啦。所以我哋要買17棟嘅話，都要買翻高樓層啲啦。高樓層佢望得遠景啦，而且呢度係正南向啦。呢前面個景都係非常之開揚㗎。如果我哋買高少少，加上呢個大陽台嘅話，將近去到6.5米哇！呢個好闊落嘅。
我哋可以考慮後期可以封翻窗嘅話，更加之正啦。咁就好啦，我哋睇翻個靜區呢邊啦，靜區都係啦。呢個父母房咧都係連翻陽台呢度，都係四正，好實用嘅。睇下衞生間設計咯，衞生間個設計佢呢度係呢個唔係直通喎，呢個係放喺旁邊三段式嘅，手邊放喺出邊，但係呢個都係幾實用啦，幾四正，空間唔算好大。好，跟住我哋第二個房啦。第二個房嗱，呢度可以做啲小朋友房啦，話佢按翻佢咁嘅設計都幾四正，幾好用喎。就算我哋佢連翻個飄窗位咧，床嘅話你放個6尺床都冇問題。旁邊呢度放櫃啊，呢度綽綽有餘嘅。最後睇翻主人房，主人房一入落嚟咧就係右手邊就係衞生間，咁樣個門口咧就唔會對到我哋嘅床頭啦，都係三段式嘅佈局啦，都係幾方正實用嘅。最後我哋睇埋呢個主人房空間啦，主人房空間咧一入到嚟真係幾唔錯嘅，因為佢飄窗呢度咧就剝晒㗎啦，而且我哋企喺呢個落地窗睇出邊嘅風景啦，真係好正好舒服一種君臨天下嘅感覺。最主要呢個主人房夠晒闊落，夠晒大咁呢度咧擺個6尺床完全冇問題，仲做埋一排衣櫃呢度甚至我哋更加可以呢度都做埋，如果唔夠放嘅話，呢度做到少啲櫃都冇問題，因為顯得非常之闊落，非常之舒適。咁依家咧佢呢度單價都係8000蚊起啫喎，呢個新家推都係8000蚊，都係話咁嘅地段，咁嘅質素嘅話都幾唔錯，值得我哋觀眾朋友考慮一下。咁我哋跟住過嚟睇翻我哋嘅143，呢個係大3房，跟住有3個衞生間，仲有一個房仔送俾你嘅。好啦，我哋轉個頭就嚟到143方呢個樣板房啦。門口位佢有一個獨立嘅私家走廊俾你。哇，入到嚟呢度，哇，感覺嘅話完全唔同，好似有個遊湖花園咁樣。跟住右手邊呢個全贈送空間，呢個就係結構連板啦，全贈送俾你。呢度都有成6、7個方噶啦，幾好用嘅。麻雀房、多功能房，咩房都可以嘅。OK， 我哋入到嚟廳呢度，啱先就係3.9米嘅，呢度去到4.15米。足仲闊咗25公分，呢度更加果然係嘛143嘅，雖然大咗10零方，但係更加靚啊！呢度更加之大氣。咁我哋睇翻陽台啦，呢個大陽台咧就冇啱先嗰度咁開揚啦，因為我哋前邊就係127方嘅，所以佢就俾遮咗半邊位。但係右手邊呢度都係開揚嘅，呢個就係唔係正南向，呢度係有啲西南向咁樣，因為呢度係朝翻西。而且呢度更加近南外環，我哋開咗窗都會感覺到明顯嘅噪音會大咗，但係個陽台都會更加之大喎。我睇翻陽台陽台咧就去到7米嘅，啱先就6.5米，依家嘅話闊多50公分。OK， 我哋睇翻呢邊，我哋關埋門先，關埋門聽聽啲噪音。關埋門嘅話就感覺唔到咩啦，因為呢啲雙層隔音玻璃咧。佢都係隔咗90%以上嘅噪音，所以關埋門嘅話，噪音就影響得好少。好啦，咁我睇翻呢度客飯呢個飯廳咧，呢個圓台、方台任你擺啦，甚至我哋嗰邊做安排櫃都冇問題。咁廚房啦，廚房都係幾方正實用嘅，同啱先都差唔多幾多。呢個都係雙門冰箱位，不過呢度仲有呢度兩個嘅兩扇窗，採光窗係更加之通透通風。我哋睇翻細陽台，細陽台更加大啦，都係一樣。我哋呢個細陽台咧就睇翻遠景啦，呢邊都係非常之開闊，冇遮擋嘅。我哋睇翻對面嘅3棟2棟3棟呢邊樓間佢都有成70-80米噶啦，都係幾闊落嘅。而且呢個陽台咧四正，非常之好用。再我哋睇翻我哋靜區啦，靜區係點樣咧 ？OK。不過始終都係啦，嗱，3代產品呢個走廊位都係有少少浪費，佢都係冇辦法啦。呢啲設計都係咁樣。跟住嗱呢個工位咧，佢就直通式啦。啱先就係轉個彎嘅，呢度都係3段式嘅佈局啦。呢個有個窗台位俾你放嘢，都係幾方正實用啦。跟住睇下房間睇有冇驚喜俾我哋。我哋先睇呢個啦，先睇呢個佢就佈置定兒童房啦。兒童房佢呢度都係利用翻窗台嘅位置啦，都係一樣。因為呢個如果係唔利用嘅話，就相對空間會少啲啦。
但係呢個景啊都唔錯，幾開揚嘅。我哋再睇翻嗱呢個就係第一個套間啦。第一個套間首先佢話都係連通翻我哋嘅主陽台，跟住呢個擺個5尺床啊，呢啲都冇問題。最主要佢哋呢度衞生間同埋工位都差唔多啊，都係幾方正幾實用嘅，都係有埋窗台位置俾你啊。呢個都作為一個護貝房啦，都係幾好嘅。咁我哋睇翻主人房啊，主人房佢入嚟咧嗱，呢度做咗櫃位啦，展示櫃話放嘢都幾唔錯呢個。咁我哋右手邊啦，佢呢個主人衞生間咧就係對住我哋嘅床尾啊。呢度相對嘅話就佢又闊落啲，因為佢冇個飄台位啊，窗台位啊，因為佢冇咗個窗台位，所以嘅話更加方正實用。呢個都甚至擺個細個浴缸都冇問題啊。都係一樣啦，主人房嘅話佢設計都差唔多，最主要嘅話佢就冇窗台位，因為冇窗台位嘅話更好用啊，更好設計啦。我哋都係呢個採用翻佢大玻璃個設計啊，通風採光一流嘅，而且嘅話真係我哋如果係站得更高層嘅話，望得更遠啊。我哋依家都望到五桂山嘅山脈啦，呢啲望到10公里以外絕對冇問題。對面嘅別墅區啊，都會一覽無遺噶啦。最主要都係啦，一樣嚇呢個啊，即係有啲豪宅嘅感覺啦，100幾方都係6尺床啊，跟住仲有咁多位喎啊，過渡位，甚至你做啲櫃啊、電視啊嗰啲就任你跌晒啦。咁都係講翻啦，依家嘅價錢啦，佢都係呢個17棟咧，都係啱啱推出嚟啦。佢依家價錢就係8000蚊方起啊，跟住都係無批交付。但係有一個點我哋注意翻啦，佢個交付時間係出年年底啊，仲有足足係年幾嘅時間，因為佢都依家都仲喺搞緊，應該都係啱啱封頂嘅啫，所以嘅話交付時間係有啲長。如果想快啲入住嘅朋友點咧？我哋依家仲有一個即買即交付，而且係精裝嘅俾到你。我哋轉個鏡頭帶大家睇翻呢度4棟嘅特價房啊，佢係102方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轉個鏡頭，即刻帶大家參觀4棟嘅。Let's go！ 好啦，依家俊哥就帶大家上到嚟4棟呢度睇翻佢呢個102嘅實體樓啊，呢度最後2套嘅102啦，我哋睇翻啦，都係03嘅單位。OK， 我哋過嚟呢度03嘅，佢都係通過消防門兩側咧，就係我哋可以擺個位置啦。隔離已經04已經有人入住咗啦。呢度都係可放鞋櫃啦。OK， 我哋入到嚟右手邊，佢都係做好鞋櫃俾你噶啦。呢啲都係交付，呢啲都係現樓交付啊，所見即所得。呢啲都係全部交俾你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廚房啦。廚房呢度佢係一個長嘅 L 型，呢個擺個雙門冰箱冇問題。廚櫃啊，呢啲都係做好晒俾你啦。呢個方太3件套都有齊晒嘅，呢個廚房都係方方正正，都比較實用嘅。咁我睇翻個廳啦，客飯廳開間一樣，我哋睇呢個開間幾多？17啊，幫大家17。呢個開間去到3.4米，比7棟嗰度肯定係窄咗少少，因為佢呢度係102方比127都少咗20幾個方。呢度咧佢都係做晒啦，有埋風管機俾你，吊頂做好晒啦。地磚呢啲都係 OK 嘅。呢個交樓標準咧唔算好高，但係都幾唔錯嘅。我哋睇翻陽台都係啦，呢度咧就比較近南外環啦。呢度嘅噪音少少咯，相對嚟講係比17棟係要嘈啲嘅，因為17棟嘅話，佢南外環嘅話要隔多20-30米。但係呢個陽台咧，佢就都係比較寬落嘅。我哋最長嗰度。呢個陽台咧開間咧去到6.4米啦，差唔多6.4米啦，都係幾方正實用嘅。不過咧就係有個唔好處咧，佢呢個空調外機位咧，佢就 set 咗喺呢度。呢個就比較少見嘅設計啊，好少樓盤係咁樣放喺陽台嘅啫。咁啊睇翻正區啦，呢個正區，呢個係3房2衛嘅佈局。咁我哋睇翻呢個，因為依家就係未通電，所以比較暗少少。我哋睇翻公衛呢度，公廁呢度啦，公衛呢度。呢度就係佢洗手盆就係移咗出嚟，即係方便啦。跟住呢個，因為呢個裏邊嘅空間比較窄啲啦。你如果係去廁所可能肥啲都比較辛苦少少。但係呢個沐浴個空間就比較大嘅，而且有埋個明窗設計啦，通風採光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啊睇下對面嘅客房啦，對面嘅客房都係方正實用，連埋翻露台呢度，
擺個5尺床啊，擺埋櫃啊，呢啲都係幾好用嘅。其實呢個咧就係呢個陽台啦，呢個等於係半贈送俾你嘅呢啲半贈送面積。佢呢度就通風採光冇問題，同埋對面嘅樓宇啊都間隔得比較遠啲嘅。不過呢個房咧就細咗少少。好，我哋最後睇主人房究竟有冇驚喜啊？主人房嚟講又幾 OK 喎，因為佢夠晒闊落，夠晒大啊！飄窗台已經係幫你揼咗噶啦。呢個空間係幾實用嘅，6尺床冇問題，擺埋衣櫃啊啲都係冇問題嘅。而且最主要佢呢個景觀比較開揚。我哋依家喺11樓啊，望出去嘅話完全係冇乜遮擋嘅。關埋窗嘅話，噪音係好低嘅，聽唔到咩噪音，真係聽唔到噪音。好，我哋佢而且佢呢度主人房都有埋風管機俾你，呢個係幾好，值得稱讚嘅地方。睇翻主衛啦，個空間嘅話完全係好闊落啊，相對非常之實用，有埋明窗嘅設計俾你，通風採光係一流嘅。咁我哋最後睇翻佢呢個價錢啦，其實都係啦。呢度4棟嘅話已經係最後2套102，佢係仲有一個11樓啦，有個26樓先。就呢2個單位，咁依家佢咧最後清棟啦，佢總價依家講緊係88萬，你就可以擁有呢102嘅單位，所見即所得，帶埋裝修俾你噶，最後特價都係88萬，所見即所得。首期就13萬，月供嘅話去到3100蚊，3100蚊你就可以攞低呢度啦。我哋都係馬上買，馬上收樓，呢度即刻可以入住。你話搞埋啲手尾，1個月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就睇下大家要唔要揀翻4棟呢度，咁就相對於嚟講啦，4棟10同晒17棟啦，價錢嘅話就係相差咗幾百蚊啦，因為呢度帶裝修嘅，嗰邊咧就係無坯交付，咁各有優缺點啦。加上呢度咧，呢度嘅最好處咧就係即買即收樓，裝修好晒，乜都已經幫你搞掂晒啦。但係嘅話，佢就開間啊，同埋呢個噪音相對會大少少，同埋佢嘅積數都係127同埋143方，呢啲係屬於改善嘅戶型，所以嘅總價嘅話，比相對嚟講係貴10零20萬。咁嘅話，睇下大家要唔要咁大嘅積因為嘅話，如果係你可以負擔得嚟嘅，月供嘅話都係多幾百蚊。咁我哋如果多幾百蚊，就可以有更好嘅居住環境，更舒適嘅享受，都係一種唔錯嘅選擇啊！咁當然啦，經我哋星圖房產成交客戶，我哋都會回贈翻38000蚊俾大家，助大家輕鬆置業㗎。對海濱雲頂有興趣嘅朋友啦，都可以添加翻上邊嘅 QR code聯繫翻俊哥。我哋有專門嘅7人車喺香港各區去接你哋實地考察，全程都係免費嘅。咁今期嘅話，最主要係帶俾大家海濱雲頂呢邊最新嘅房源促銷信息呢啲。如果係大家仲未添加翻我哋 channel 嘅朋友，可以俾個 like， 添加翻我哋 channel，分享翻俾周圍朋友，咁樣呢啲都係我哋拍攝最大嘅動力啦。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咁我係俊哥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